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睇一個好運中心嘅大嶺房。咁啊，我哋一入到嚟就係個廳啦，好光猛嘅廳，對流窗。後面呢就係廚房、洗衣機。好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入房睇睇先。房呢都有2個窗嘅，好大間。好，跟住我哋睇第二間房，都有2個窗。呢度呢就望正呢個體育館啦。同埋呢個實文學，好，呢度嘅交通非常之方便。跟住就睇睇個廁所先。廁所好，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可以微信我。